成日話想問阿勇哥有關於咳嘅嘢㗎。係喎，因為我呢排咧真係成日去到邊度咧都聽到人咳啊，真係好似有呢個流行性感冒。其實有咩禁忌或者我哋可以點樣去預防，即係傳染到呢一個咳嗽呢個問題？其實真係好煩嘅，因為我哋做呢行做主持咧，成日都要用把聲噶嘛。咁如果咳到哇，真係啱啱都認得嗰隻咧，唔得唔掂，真係開唔到工啊，冇辦法做嘢嘅，失聲啊。係啊，咁點預防？咳咧就可以分6種最少啦。6種咁多？啊，我以為乾咳同埋咩寒咳、熱咳兩種。嗱，寒咳、熱咳你講咗啦，咁仲有受風吹得風多，即係屬於係涼咳咗嚟㗎，都係有時係風熱，有時係風寒都唔定。咁所以咧就有痰咳啦，有乾咳啦、久咳啦，咁呢個六種咩久啊？久咳，即係咳得好耐都唔好啲叫久咳咯。哦，即係很久啊，久啊。我以為隻狗啊狗啊。中醫咧就講緊中醫啊，中醫你簡單講法咧就有啲咩嘅五臟六腑皆可咳，之後你個五臟腑你個身體裏面多緊嗰啲器官啊，有一樣嘢唔好唔啱嘅話都可以引得佢咳。簡單嚟講嗱，譬如講你有胃病，有時候啲氣激谷住你咧，你又唔舒服，你就咳下去等佢解自己嘅舒困啊。啲人話你食咁多咩咳藥啊，咩藥水食晒啦，都唔好，西中醫都醫唔好。同我問清楚，原來係有胃氣。你食我開少少好簡單嘅中藥俾佢，啲胃去咗，唔咳啦，瞓到覺，失眠都一樣嘅咋。所以中醫咧係要好，唔係話好仔細。冇錯，你話中醫一定要你錯，係要一個好仔細嘅中醫。呢個世界就好多好嘅中醫家，佢有冇時間就去睇，個醫院個醫生去諗法醫你個病，即係點講啊？要好似咩每一個人都唔同啊嘛！你又去淋雨，又去曬，又去做訪問，就咁講。佢咧就掛去打功夫，嗰條友咧就掛去飲酒，呢個掛住去溝女，係嘛？咁所以係啊，所以要問清楚。原來講佢熱疾熱啦，佢啲熱咳嚟㗎。呢個唔係嘅時候，佢偷嘢嘛，炒螺喺度偷香嘅咁受咗啲寒，咁又唔同啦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咳咧就係好多原因嘅。簡單嚟講，最近呢啲咧就係寒咳，就即係受咗即係冷熱啊，着咗件衫啊，吹咗冷氣啊，風寒呢啲通常係大部分嘅時候都係着得少啲咁啊。冇錯。有冇辦法可以停佢咧？或者食啲乜嘢啊？或者可以啊？係喎，即係咳好似話冇正方嘅喎，好多偏方但係冇正方嘅係咪啊？咁我想問下一句嘢，依家專門流行咩？譬如枇杷露啊，有時食咗會唔咳咁係咪咧？堅唔堅嘅？堅呢樣嘢係呢度幾種咳裏面都可以治得到，但係治到嗰個根，即係點講啊？係可以舒緩嘅。冇錯，你邊一種咳你都可以用佢，你會覺得舒服咗，但係醫唔好你嘅恢復法啦。簡單嚟講，就變咗久咳咯，即係咳太耐變咗久咳咯。我唔知道咧，其實原來咳係五臟六腑其中一個唔好嘅情況，即係唔強壯嘅情況，都會令到咳嘅喎。簡單啦，虧佬。我真係唔知道。虧佬啊，應該虧佬大家都應該識㗎啦，即係譬如講房事過多啦，追女仔好得意嗰啲人啊，即係咁比較特別啲嘅人。係啦，咁嗰啲人甚至乎咳，佢甚至乎係有少面有少紅紅地嘅，你唔好以為係好嘢啊，佢哋虛火嚟㗎咋。真係㗎。咁以後男仔追就睇下個面有冇紅地咁啱運動完再翻嚟，咁梗係會面紅啦，係嘛？喂，咁我大鑊啦，我成日都唔知黑掹掹，我成身都。佢成日都唔面紅，喺面皮厚到成赤咁，點會面紅咧？係我練過㗎。點練啊？多啲個真係可以拍個面拍到厚晒㗎。要唔要試下先？咁啊，好似真係。咁其實依家出面好多咳藥水，西醫就唔好講啦，講中醫啦。例如好多咩枇杷露啊，有好多種嘅。川貝啊。川貝有好多，總之好多㗎，我記得。咁仲有最近我咳，咁就我通常都係食一隻叫氣管炎丸。咁嗰隻係真係止到㗎喎。邊度買㗎？馬來西亞買。北京比較難。我唔係用賣廣告啊，嗰個係嗰啲係北京講嘅，佢叫我。其實咧就唔一定係嗰個牌子嘅，
差唔多啲咩但係佢個品質就比較好啲。係啦即係一般嚟講，氣管炎丸嘅中藥丸裏邊都可以，唔淨止係止咳，仲會慢慢治本嘅，即係治到你嘅好為止嘅。要譬如咁可以叫佢食1個禮拜，你可以不妨將啲食完1個禮拜之後咧，減量1倍，再食2-3個禮拜唔緊要。咁你食嘅係咪用嗰個？我食嗰個係叫做氣管炎丸咯。氣管。我冇留意咩牌子，總之我覺得係氣管炎丸。咁我食完，我試過曾經食2個禮拜，真係斷咗味，冇咗。咁當然枇杷露我都有食，但係食完咧我覺得好潤，咁少啲咳，但係唔代表冇咳。係咯，有陣時一過之後又咳翻啦。係咯，佢不能根治啊嘛，嗰個枇杷。因為我覺得枇杷露唔算係藥㗎。嗱，有一樣嘢我哋要提醒大家就係，所有食得嘅藥都包括咳藥都要講。你買啲嘅成藥西藥好，你食咗翻食咗好，效果好咗啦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你點解會咳？個根喺呢度，要改咗樣嘢入係啦。即係有 awareness 啊。冇錯。你呢排佢講我星期3開始咳，咁你諗下，遲1個禮拜，星期1、星期2你做緊咩嘢？咁呢度係太凍啦，太凍啦！唔係喎，忍者溝女病喺啲樹叢後邊。唔係啊，我想提醒大家一件事咧，就係話，當你覺得你病好咗嘅時候咧，第一件事要注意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嘅人類咧係有自己修復功能，陰陽自己會傳導嘅，你又唔使太擔心。所以你至緊要自律，將個生活調翻正常啲，咁佢就唔會復發。呢樣嘢真係要讚啊，日哥，因為佢8點開始，幾多年前啦，佢已經唔食嘢㗎啦，所以以前佢個肚咧大到好似9個月孕婦咁啦，跟住依家哇幾 fit 啊！係啊，但係8點開始飲咗8點鐘就攣低嘅。嗰個就需要調整一下，你講。唔係咁啊，冇計嘅。咁因為平衡一下嘛，平衡一下好啲嘅個心情啦。講得咁開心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到呢度，多謝晒咁多，多謝你過嚟，thank you，大家。